哇，望住呢隻燒鵝髀真係口水都流埋出嚟啊！皮脆油脂豐厚，食一啖超滿足啊！今日我嚟到南山，去一間網友推薦嘅堪比東莞燒鵝嘅燒鵝店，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呢？我哋一齊去試下。你會見到佢嗰啲油雞啊、燒鵝啊、燒鴨全部都掛晒出嚟，師傅就喺度當場俾大家食啦。我哋而家去點餐先。呢度有咩出名啊？比較多人點嘅燒鵝係招牌，要個鵝髀啊，跟住叉燒飯。141蚊。我哋就慢慢可以坐喺度等食，一陣間呢，店員呢就會拎過嚟俾我哋噶啦。上菜速度非常的快。等我試下呢隻燒鵝髀先。好味喎，皮脆油脂又好豐滿，大隻燒鵝髀啊，童叟無欺。油脂咧要喺我口入邊爆出嚟啊！如果覺得太膩嘅話咧，大家可以落啲酸梅醬中和一下。佢個皮都夠脆喎，直接吃一大口，真香！同埋一啲都唔腥咯。大啖食落去，哇！真係好有滋味啊！食完燒鵝髀，我哋試下隻油雞髀。油雞髀又係大隻，肥嘟嘟㗎。好味喎，大啖嘅雞髀都好入味喎，加埋啲葱油夠晒鹹香。呢隻油雞髀咧就更加有彈性，入邊都好 juicy， 好多汁㗎。試下個叉燒先，佢切呢個叉燒咧就比較瘦，我就中意食半肥瘦，我就略嫌嗰個蜜糖唔夠啦，佢屬於偏鹹乾身啲，好似有少少柴。呢個叉燒咧就係香港好食好多，大家過嚟食燒鵝髀同埋油雞髀就得啦。我覺得個燒鵝髀咧對比我之前試嗰間咧，呢一間都好食嘅，但係都係前一間比較好食啲。但係咁喎，前一間咧就好貴喎，而呢一間嘅價錢咧係屬於深圳偏低啲嘅價，與翻性價比嚟講，呢一間都好抵食啦。如果你哋食過邊一間燒鵝店係好好味嘅話，可以評論區話俾我聽，下次我帶大家走去試下。下集更精彩。